而家開始係做一個避風塘現殼龍蝦俾大家睇睇。外邊脆，裏邊咧仲有濕潤嘅。咁啊，漿一定唔可以太厚㗎啦，如果唔係食落去咧就唔好食嘅，好多油嘅。呢個漿炸出嚟咧有樣好似啲禪液咁透明嘅。咁啊，炸呢個龍蝦之前咧會炸一個黃色嘅米網紙，叫做越南嘅米網紙來做一個裝飾嘅。炸呢個米網皮嘅時間咧，一定係油溫係比較高啲嘅，炸出嚟先鬆脆。咁啊，而家就可以炸龍蝦，個油溫咧要比較高啲嘅，咁個炸個漿出嚟咧先好靚。我哋行內人要炸得起個漿。炸呢個龍蝦咧要小心好多啊，因為太多水分，好容易爆啊，爆啲水上面。而家放落去咧，嗱，即刻。